嚟到呢個獨立嘅私人升降機大堂，非常之好好獨立啊！睇睇一部 lift 一上嚟就係自己嘅空間，我可以有慢慢着鞋，好入嚟睇睇啊！呢度放咗張8人嘅餐台，不過屋企人多，唔係好夠用，放張12人嘅圓台就差唔多。咁呢度可以慢慢着鞋啦，坐喺度。好，唔該晒，幫我着一着啊！唔使啦，唔該。咁前面呢，就有個非常之寬敞嘅電視梳化座椅。而家香港仲有電視睇嘅咩？無線、亞視冇咗好耐啦。我要睇 Netflix 啊，唔該，幫我轉台。揾人搞佢，咁細部電視，我都係用翻啲投屏。嚟到呢個海景，望出去，成個機場啊都睇晒㗎啦。不過今日呢，天陰冇太陽，冇日落，我都有啲失落。失落嘅話就要去呢邊飲下啲紅酒。呢度係我嘅酒櫃，開支82年嘅立飛啦。不過今日唔開住，睇睇先。入嚟睇下我呢個廚房。我廚房呢度我就好少煮嘢食嘅，多數都係工人煮俾我。要我落手親自煮嘢食呢，都係得我嘅女人先可以令到我親自煮嘢食俾佢嘅啫。咁你未必有呢個機會。咁睇埋呢個工人房。咁工人房呢度有個住宿嘅空間啦。可以為我服務下，幫我洗下衫啊。亦都係我自己嘅私人空間休息。咁自己有個套廁，呢度可以有張大床瞓下覺。但係呢，要成為我嘅女人呢，就唔係淨係做呢啲嘢嘅。成為我嘅女人就可以有呢度有個地方住嘅。咁首先睇下第一間房啦。呢度成個間隔呢，就4房4套，全部都係套房嚟嘅。呢個第一間房。呢個套房呢，我就用咗嚟做我嘅書台。我平時做嘢呢，就可以慢慢喺度。呢張台呢張凳可以唔要，下面留翻個空間擺個人喺度。我就慢慢坐喺度，一路做嘢一路睇書，望住海景一路舒服。睇下個女人服侍得好唔好啦。呢個空間都非常之空間十足嘅。有個套廁喺度，清潔都方便嘅。我睇下間房。呢度有個純粹洗手間啦，有客人過嚟可以俾佢哋喺度用一用，咁又唔會睇到你私隱嘅套房裏面有啲咩嘢。都仲有3間房。呢度咧就俾我個仔瞓嘅。裏面咧就有一個套廁，佢哋咧帶女朋友上嚟 happy 完之後咧，又唔會需要到我可以清潔到啦。另外呢度有一間3邊落床嘅大房啦，放到張大嘅雙人床。佢要打機睇電視，佢自己中意。一樣都有呢個無敵海景。佢哋想玩刺激啲嘅，可以對住呢個海試下嘅。呢個海景都係我送俾個仔嘅。睇下另一間我個女間房。我個女間房就呢間就俾阿女住嘅，都唔錯，因為都係一個套廁嚟嘅。佢就可以慢慢呢度襯下自己靚衫啊。可以出去望下啲風景啊。你見呢度冇電視啦，因為我都希望佢係專注啲音樂事業上面。對於我嚟講呢，就唔需要啦。睇埋我間房啦。我間大套房就見到好寬敞噶啦。上面呢，一個俾女主人化妝嘅鏡啦，我嘅3邊落床大床啦。仲有呢個無敵海景，我最中意喺度望住個日落，慢慢 happy。我中意嘅可以試下出露台，不過今日呢，天氣唔係咁好，又未天黑，我就費事出去。可以睇到呢個飛機降落啦，都幾靚嘅鹹蛋黃。睇埋個廁所。入去廁所之前有個衣帽間，一邊就放太太啲衫啦，呢邊就放我自己啲衫。另外呢個就係一個主人套房。你見到雙洗手盆嘅設計同埋呢個獨立浴缸，
另外你都可以一個淋浴間，咁你知啦，咁舒服幾次都要沖一沖嘅，咁咪快沖咪用淋浴咯。淋完浴之後啦，咁咪再去浴缸嗰度再 happy 下咯。咁大家睇完我呢間屋之後，想係再一齊睇下嘅話，可以喺討論區度聯絡我，咁可以一齊參觀下呢間屋，睇下你啱唔啱用。